大家有啲智慧，有啲技巧，可以同啲親戚介紹下咯，就唔好黑 sell 咯。因為呢個涉及佢個人嗰啲福氣嚟嘅，係，是人呢個佢個人擺得落嚟嗰度都係有福氣嘅人啦。啊，咁佢哋有呢一個問題就係話，佢問有冇網頁介紹下德州感恩花園嘅計劃同埋理念㗎？Doctor，我稍後你哋喺啲群組 有啲 post 俾佢咯。你咪 post 俾佢哋俾人睇下咯。係啊，有兩個同埋咧就網站㗎。係話我哋去推銷呢啲咧，唔需要話好黑 sell 嘅，因為呢係，個係佢嘅福氣嘅問題啊。嗯你淨係講一樣嘢，而家有一個咁嘅計劃咧，原來對我哋啲祖先咧，突然間如果有能力嘅，咁啊幫自己祖先去做一啲好嘅事，咁啊心安理得嘅。咁我有心嘅做啊，係佢冇心嘅人咧，佢好多藉口去推你噶，係所以就唔好黑 sell，會引起你，OK，反感啊。最好佢話吓可以幫到祖先咩？咁呢啲真係有心人啊嘛，嗯佢主動嚟揾你添。係好啊！如果你稍為你係講誠實啲嘅，亦都唔需要話花巧咯。聽講話有啲人啲幫啲祖先做咗之後咧，個家運嚟順咗喎，咁就已經好夠噶啦。即係唔好話去吸引人咯。嗯變咗佢用個功利心嚟去做好事之後咧，佢會有反效果，係，唔係咁好添。咁就會唔會有第四期嘅推出啊？而家有3期啊嘛，唔係啊，而家我哋不嬲都賣緊㗎，買個位啊嘛，而家，係啊，不嬲賣緊啲位㗎。係股東就唔招咯，，OK，明白，股東咧就招咧就會貴咯。但嗯我哋唔招啊，因為以前買落嗰啲，我就特登益下啲學生啦，咁啊嗯就唔當佢哋結下緣咯。嗯咁啊希望買咗做咗我哋公司股東啲學生咧，就盡量去推廣下俾親友咯，大家嗯，都得益，皆大歡喜，係咪？你係，諗下，我都係我即係揸正嚟做咧，我可以賣得好貴嘅，但係我冇宣傳乜滯。係，你而家你走去嗰啲稍微好啲，擺個神啲牌都十幾廿萬，嗯，喺香港嗰啲無厘頭嘅地方咯，係嘛？佢有冇我幫佢哋哋做功德嚇？係，Doctor 有我哋定期，咪唔好講人哋啦，我哋自己做自己嘢就算啦。係你哋咪係，呢個係呢個每個人嘅福氣都唔嗯同嘅。嗯，佢嗰啲有福氣嘅人，佢自己揾你噶嘛。佢冇福氣嘅，你賣俾佢，佢用誹謗你添。咁嗯啊，覺得你走嚟呃佢錢嘅，咁佢仲變咗仲影響佢啲運氣仲衰，係，即係無謂啦，係咪？將佢，所以我哋佛道有緣人啊嘛，嗯。唔需要黑 sell 嘅，唔需要黑 sell 嘅，呢個係福報嘅問題。咁 Doctor 係咪即係原有可以介紹啲親友去買位？咁你係又好似啊係啊，提過，如果係有嗰個《金剛經》送咯，係啊，《金有個剛經》都有心經啊，心經，心經、石係刻心經心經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冇翡翠嘅心經，係係乾隆好大皇帝手範嘅書嘅，喎嗰個，普通啦，普通啦，好通啊，都算大塊啊，都算大塊。大塊啊，一塊肉嚟講好大塊啊，係啊，8寸闊嘅起碼，係啊，咁佢可以嗰個係靚嘅，做得靚嘅。嗯因為咧呢啲咁嘅經文咧，涉及啲咁有歷史價值咧，你話純粹講金錢去買賣咧，我覺得有貶值咯，所以我就用嗯，送咯，明白，送咧就比較恭敬啲啦，係咪？因為係你係變咗販賣如來啦嘛。，OK，就無謂啦，咁我送俾人嗯。啦，咁咪算咯。